但願我心中嘅意念、口中所出嘅言語，都係能合乎神你嘅心意，同會眾同感一靈。請坐。嗱，隨着科技嘅進步，今日咧我哋出門可以唔帶銀包，但係咧唔能夠冇帶手機。唔知你同唔同意咧？個個岌頭喺岌頭之餘，我都問個問題啦。你哋邊個人冇手機㗎？冇啦，原來個個有手機嘅，有2部添，政府。點解手機咁重要咧？就因為咧好多時我哋放咗好多重要嘅資料喺裏邊啦，係咪啊？例如個人嘅身份啦，或者朋友嘅聯絡方式、電話啦等等。嗱，講起手機咧我都要同大家提一提，你冇以為懶醒目喎，有手機咧就萬事足喎。我而家見人都提㗎啦。其實咧，你試下，如果你真係唔見咗個手機，你點做啊？你梗係話，唔緊要，問人借個手機打電話翻屋企咯，睇下咪屋企啦。其實你記唔記得屋企嘅電話咧？有啲仲記得啦，舊嗰啲係啫，新嗰啲就唔記得㗎啦嘛。啱唔啱？咁你記唔記得？可能你啲仔女仲記得，你啲朋友我相信都唔記得啦。所以嗱，真㗎，你自己都揾張卡片如果你冇，我送張俾你，係寫住我名嘅咁啊背脊咧就白雪雪，咁啊寫低幾個即係你啲老友啲電話，萬一你唔見咗，你都要問借個電話俾你，你打俾佢係咪啊？謙，係咪啊？咪你即係我借個電話俾你，死啦！咩電話真係唔記得㗎嘛，係咪啊？第二，如果你冇今日有冇人冇帶手機嚟教會㗎？冇我諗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帶咧，囉囉攣會唔會啊？又點頭，即係囉囉，唔會啊？Angie 話唔會即係 Angie 嘅真係羨慕你，你嘅心無掛慮嘅真係好嘢嚟㗎，心無掛慮係咪？好啦，特別嘅今日講到人工智能咁我諗下，我講 AI 嘅呢啲嘢咧，其實就係自嗰次咧，嗰次阿多馬話我要睇到耶穌個窿手上嘅傷痕，我先信。咁我咧就俾我連鎖引起，我自嗰次起咧，我來唔中講 AI 嘅，因為可以假噶嘛，見到都係假嘅，而家係咪？佢話要摸喎，摸到先就好啲嘅，去睇下就唔得㗎啦，係咪？所以真係Thomas 都好犀利，要摸過先睇都唔算數咁啊真係清楚啦好啦，咁我哋其實手機有咩用咧？咁我哋無論天上天下理啦，係咪？無論歷史啦、最新消息啦咁樣，哇！一陣間所有資訊你想要嘅，全部喺你嘅手機裏邊，啱唔啱啊？當然我都鼓勵咧大家嚟教會咧，其實部震機都冇教，就熄咗佢一個禮拜幾多鐘頭啊？1日24乘7 7 4 28 7 7 14 168小時，俾自己1-2個鐘頭乾淨下啦，好嘛？下次大家唔好再搞啦如果搞一震機算啦，熄咗佢，索性就唔好開，因為你覺得好值唔值得啊？你而家係嚟朝見你個天地嘅主喎，係咪啊？即時我話就問你啦，我個標題咩啊？世界嘅主宰佢嘅邊個咧？唔係手機啊嘛，係我哋嘅上帝啊嘛，係咪？當然啦，今日手機嘅功能咧就多咗好多嘅喎。我初咧早2-3年咧，咁我見人去買餸，嘟就搞掂啦。我話咦唔使俾錢嘅，嘟就搞掂。我唔知你哋嘅手機有冇搞呢個功能啊？有冇咧都係信唔過住係嘛？跌咗手機都唔怕嘅，今日科技我成日都同人拗緊呢啲嘢㗎啦。我話哎呀，我哋唔好玩呢啲嘢啊！咪一跌咗咧，就好多資訊流咗出去啦。
我話今日唔係你留資訊，你小心冇用㗎，你嗰啲朋友流出去㗎咋。你周不時睇唔睇到啲電話？阿老友有埋你名添㗎喎。喂，你係咪我琴日有張信用卡，你係咪簽咗3000蚊啊？係咪咁幫人嚟㗎？又或者你有包裹喺門口你冇喺度冇人收好貴重嗰個包裹你係嘅，你點 yes 我撈啦咁你一睇，譬如真係咁巧，你有個包裹要等收嘅，你就中㗎啦，係咪啊？係咪？即係等於依家呃人嗰啲資訊我成日都收到㗎咁特別啲稅局打嚟，我最近收個稅局打嚟，我都翻 check 嗰個問啲 accountant， 佢話真嘅稅局係咁打嚟嘅，因為佢打嚟都話咩私人電話嚟㗎，佢話依家私隱係真係冇 display 嘅，不過你要求打翻俾佢，即係打翻俾你嘅。我要求佢打個次嚟咁即係冇幾耐我唔理佢㗎，冇幾耐再打個次嚟，因為我已經問完咗啲 accountant 呢嗰啲真定假，咁真係問㗎，你都係問我，就問翻我 COVID-19 嗰啲攞款嘅問題係咪？有㗎電話個功能喺度，仲有一樣嘢咧係嘛？就係喺俾錢方面啦，係咪啊？咁唔怪得電話有啲人話係形容係咩係第二個生命你冇乜都得，唔好冇咗手機冇咗阿爸阿媽都得，唔好冇手機係嘛？有冇進展到咁樣我相信有一日係咁㗎。試下你啲細路，你唔俾部手機佢打你添啦，你唔俾我玩，係咪君？係咪Ella 同 Haley 係咪要手機或者 Jonathan 嗰啲係部手機真係大晒㗎即係咁。既然係咁樣，所以唔怪啲手機咧，今日喺呢幾年間有關科網蘋果咁嗰啲咁嘅手機公司咧，佢個股票值點樣真係斷倍升依家蘋果股票幾多即係好似都200幾蚊點解200幾蚊之前佢幾錢都係100幾嘅啫，100幾之後佢升咗值之後又再四拆一開4咁你又要值幾多錢一身斷倍升咁可能你哋即係都要知雖然我哋未必要，唔係鼓勵你哋買股票咁最近所以我就學人哋玩 OBS 因為我而家幫緊間教會咧就做緊啲 broadcast 即係播出嚟 OBS 咧好多教會入咁係乜嘢阿謙你知唔知Open Broadcast System 即係話去公開嘅轉播嘅系統，咁就方便好多㗎。第日你都用 OBS 方便啲依家你咁打出嚟咧，咁你就變咗。如果 OBS 我要呢個就出呢個即出咁我於是乎咧就睇咗唔少嘅片咯喎，睇下唔睇猶自可，一睇就好驚慌。係乜嘢原來今日嘅人工智能我哋成日話即係都要改㗎啦。我哋細個學啲4字成語一日千幾係咪？一日千里㗎，係咪依家唔係㗎，一日萬里嗰個速度真係好犀利。因為依家製嗰個出嚟嗰啲效果咧，無論係聲音啦、圖像啦，又比幾個月前咧幾何級咁跳。咁我出嚟嘅效果，我嗰陣時講緊 Thomas 嗰啲 AI 開始講咧，我仲話係咪記唔記得我話真假難分，係咪未？今日就要講真假難分。嗰陣時咧仲係話哇啲咩假到好似真嘅，但係今日真係真假難分。我最近個老友，我咪上次講佢 send 好多詩歌俾我咁佢咧冚唪唥 AI 做㗎。佢嗰個傳道人嚟嘅，咁佢就有咁嘅感受，寫一堆嘢，寫一堆感受或者經文上去抌落 AI， 成首歌作出嚟跟住要咩 style 又我要18世紀咁古典式嘅又出到嚟，男女對唱出到嚟，正男唱正女唱出到嚟，你聽唔到㗎，你真係要係作，即係要係真人唱。
係咪啊？咁啊，其實當我睇到嗰陣時咧，我真係出晒汗㗎，我心裏真係有少少驚慌啦，開始弟兄姊妹，恐怕不久將來咧，我哋人嘅信任 AI 嘅程度過於父母、過於親人、過於老友。你講嘢阿謙唔得，我 check 係咪真嘅先？阿爸你咁教我啊，係咪咁㗎？唔係啊嘛，又 check 係咪啊？真係好驚。咁嗰陣時諗下啦，我哋傳福音係咪有困難啲啊？依家已經咁多，我諗你係有機會傳個福音俾人聽啦。依家佢已經駁咁多取啦，咁佢第日仲據理力爭。嗱，當然嗱呢個驚慌，我好似上次都講，早幾次講過啦。因為當你真係信任佢嗰陣時咧，你讓佢以為真啊嘛。當你真嗰陣時點樣啊？佢輸啲假嘅消息入去啊，咁咪當真咯。咁你聽咗你明，咁我以為真，今日係假。嗱，有呢個現象㗎，所以我哋雖然 AI 係好得人驚，不過我哋要認識，係咪啊？佢輸啲假嘅信息入去，我哋吸收啲假㗎啦，係咪啊？好啦，咁啊，既然係整到咁樣，你會唔會話係咁樣啊？我唔傳福音咯，傳福音咁多人俾人駁我取，咁我哋公務有説話嘛，多做多錯。而家你唔係多做多錯，係講多錯多。咁你會唔會到時係牧師？我都係唔會同人講耶穌啦，會唔會咧？安於現狀咧，係咪？咁啊，當然我後期坐定之後，咦？其實使乜驚啫？頭先唱首歌有啦，係咪？開始主在聖殿中啊嘛，咁我哋話耶穌喺個廳裏邊，你使乜驚啫？你時喺度噶嘛，咁啊睇下教會歷史咧，真係噶噃。其實有耶穌時代到今日，仍然佢嘅真理俾人挑戰㗎，係嘛？仍然都係咁講㗎，不同時期係遇到唔同嘅懷疑、唔同嘅挑戰。嗱，點解今日下一章啊？都未出到下一章出嚟添，出到啱啊，出到呢章啊，係啦。我話邊個係世界嘅主人啊？都啱嘅，而家出到嚟啊。例如喺17、18世紀嗰陣時咧，係啟蒙時代咁好多哲學家佢就出嚟咧，佢就話強調理性勝過信仰。咁呢啲哲學家唔緊要啦，甚至乎神學家都走出嚟咁哲學家咩啊？大家我諗我哋上堂嗰大學就康德伏爾泰嗰啲係咪？個樣你唔識㗎啦，我都唔識，我都係 download 落嚟嘅啫。係咪咁嘅樣我唔知㗎，即係咁有啲人啦，咁即係有啲人嘅佢強調理性高於信仰。佢一方面肯定耶穌嘅道德道理價值啱嘅，不過耶穌唔係神嚟嘅，去否認耶穌嘅神性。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話信耶穌都係三一真神啊嘛。不過三一真神咧，以前都已經討論好多㗎啦，係咪？咁當然上帝呢個世界係屬於上帝，上帝係主場，佢係揸 fit 嘅人。所以喺同一時期咧，佢又喺啟蒙時代又呼召另一批嘅神學家嚟反駁，做啲嘢嘅。譬如我哋識嘅約翰衛斯理啦，係咪啊？佢咧就因為搞到福音真唔真㗎？咁搞啲福音復興嘅運動。所謂我哋話邪不能勝正啦，係咪？咁所以復興運動當中，咁上帝俾智慧佢強調從個人重生嘅經歷同埋聖靈嘅工作。嗱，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成日話我哋傳福音唔係講㗎，嗱你做出嚟俾人睇到啊！你講冇用係齋噏，係咪？齋噏嘅啫嘛，又唔得，係要做出嚟俾人睇嘅。佢強調從個人重生嘅經歷俾人睇到嘛，聖靈嘅工作，結果俾人睇，原來信耶穌真係可以令人好大改變、悔改、生命改變。所以轉翻嚟，理性抌下邊啦，信仰係真㗎。耶穌
基督所行嘅神蹟，所做嘅嘢，哎呀，原來真係可以影響改變人嘅生命，係咪啊？咁你睇下頭先我哋今日頭先我哋詩篇讀邊個啊？係大衛佢認罪嘅詩，係嘛？咁啊，藉着咩單啊？嗰個神嘅僕人先知咩單啊？拿單啊？係咪拿單啊？約拿單啊！我記得約拿單同佢講完之後，佢真係悔改啦嚇。咁我就話：原來我發覺原來神係要憂傷嘅靈，唔係話你求其我肯悔啦，我改啦。憂傷嘅靈重新做人，係嘛？所以好重要嘅。今日我哋全部俾人挑戰就係話：哇！你哋啲基督徒講就天下無敵，做就有心無力。希望我哋唔好做呢啲係繼續佢要講同做都一樣。所以佢出到嚟之後，面對當時理性嘅懷疑嘅挑戰啊，咁佢於是乎點啊？證明耶穌哇，真係真嘅，一個又真又活嘅神。所謂真金就不怕紅爐火但願我哋咧謹守主嘅教訓因為知道呢個上帝即係呢個世界嘅揸 fit 人係呢個主人我哋咧唔好失去傳福音嘅熱誠，俾人扮兩扮冇嘅假嘅咁，唔好話假。佢話最致命你教完佢做人之後，知道聖經，佢話你我都唔見你做得到嘅，係咪啊？好驚喎！所以你係咪會因此唔會講咧？咁你做唔做得到？唔係上帝嘅事，唔係耶穌道理嘅事噃，係你自己本人嘅事啊嘛。咁你咪同耶穌有個 commitment 咯。你話耶穌，你講嘅嘢，我講我嘅嘢，我要做得到。其實我哋呢個喺呢個世界上亦唔少啲有關於啲見證，係咪？你唔好懷疑嘅喎。不過我都驚嗰啲見證係咪 AI 做出嚟？但係咁樣，就算 AI 做出嚟，佢都真係證明耶穌喺一個人身上去產生功效，係咪？最弊去講啲唔講啲啫，係咪啊？好啦，翻轉頭第二個啦，翻嚟啦，講咗一輪言曹得順之後，翻今日嘅經文裏邊今日經文咧，咁啲其實有3個嘅喺15章有3個嘅比喻嘅，大家都熟噶啦咁今日時間關係，咁只不過係讀咗頭嗰2段啫。頭2段咩啊？失羊嘅比喻、7000嘅比喻。如果讀埋浪子嘅比喻咧，我點解諗下？點解唔讀埋浪子比喻咧？如果讀完浪子比喻咧，依家可以唱散行詩嘅，就得啦。你又咁長啊嘛，係咪？咁好在講讀2段，不過我都講3段因為下次唔係講呢度，下次咧就講16章噶啦。跟住聖經嘅安排，好啦。咁佢話開始點樣啊？眾稅吏罪人即係挨近耶穌，要聽佢講道理噃。弟兄姊妹，點解佢哋聽佢講道理咧？佢哋係咪真係好中意聽咧？咁我覺得咧，佢真係好中意聽，因為喺14章上一章呢就係跟佢嗰人咧，耶穌曾經警告過佢話，調轉頭話：哇！你想跟我聽道理啊？你想做我門徒啊？有3個條件㗎噃。哇！呢3個條件都幾揦脷㗎，弟兄姊妹。如果照字面解，真係即係耶穌講呢啲都唔係人講㗎，根本係咪可以咁講？佢話乜嘢啊？第一，你愛我要比你愛你嘅父母、愛呢個親人，甚至乎愛呢條命更加多。哇！如果你真係靈性弱啲，你都話係咪人講㗎？係，真係唔係人講，係神講。耶穌講啊嘛，咪神講。人真係唔好講呢啲説話。人真係可以講啲説話，但係神唔會講啲説話，係咪？跟住佢講乜嘢啊？你哋要背負你自己嘅十字架。跟住話，任何人唔係為我緣故，
抌低一切，不配作我嘅門徒。講咗三個道理。咁你覺得佢哋今次呢紮罪人啦，呢紮稅吏真係再跟住耶穌去聽道理，你覺得佢係咪出自真心啊？應該係啦，嗬！哇！耶穌咁樣話你話嗰三個條件喎，咁點解嗰啲法利賽人嗰啲文士唔中意啊？又議論耶穌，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啦，好多次啦。其實原來跟隨耶穌仲有啲責任啊！佢咧諗下捉下耶穌有咩痛腳係嘛？痛腳係痛腳有冇講錯？啲音正痛腳啊！睇下冇耶穌有冇俾你執啊？今次又有啦！佢話同埋啲稅吏同埋啲罪人嗱，稅吏嗰陣時咧，因為佢幫政幫羅馬政府收稅啊，咁我好似啲漢奸啊，知道係咪？咁都不特止啦，佢仲有時因為嘅權利中飽私囊，邊樣係俾人中意佢啊？其次係咩啊？嗰啲罪人點啊？罪人指嗰啲當時佢唔守律法唔潔淨㗎，所以嗰啲經學家、神學家、稅吏嗰啲文士法利賽話教我哋潔淨同唔潔淨唔能夠喺埋一齊嘅，係咪啊？然而我睇到嘛，耶穌中意同佢喺埋一齊喎，咁咪佢就話佢哋啦。因為耶穌佢嘅心意點樣啊？係要找尋失喪嘅人，將救恩帶俾佢哋。正如馬可福音嘅話，健康嘅人用不着醫生，有病嘅人才用得着。你冇事冇幹，去唔會睇醫生啊？都唔會啦，係嘛？一有病先睇醫生。話説嚟啦，因為耶穌話俾你有三個條件啦，好難㗎。咁嗰三個條件又點樣咧？咁爆炸性，當然啦，照字面解咧，我諗我呢度走清晒，我係聽我講道理㗎啦，係咪啊？愛耶穌多過愛爸爸媽媽喎，你咁啊，所以頭先我話邊個講㗎？呢個唔係人講嘅，神講啊得，係嘛？咁當然呢個意思點樣啊？係提醒信徒唔好誤入世俗嘅觀念。今日好多時我哋世俗觀念係乜嘢？人講啱嘅我哋去做㗎，人講啱嘅我哋唔會懷疑㗎，係咪啊？今日即係話叫我哋要警戒我哋係要小心啲，冇樣樣唯一點啊嘛。聖經所教耶穌所講嘅道理，我哋先至跟住去做。我哋要以耶穌嘅教導為準則。所以今日好似今日 AI 人工 AI 係嘛？呢個智能咁犀利，我話一日萬里嘅話，真係整下，你驚唔驚啊？啲細路信晒 AI 身上，唔信你講嘢啊！阿 Christy 驚唔驚啊？你真係驚我，佢信晒 AI 嘛？佢上堂有 AI 有拉住電腦，特別你俾部電腦去睇，係咪？忽略咗點啊？你想同佢講道理，佢唔信啊，唔聽啊！唔好話啲細路，我哋都話係咪啊？整下，所以整下啲人咧都係唔信耶穌啊，係嘛？佢沉迷咗落去。好啦，第三個 PowerPoint，嗱翻去經課內容，表面上嚟喺15章係有3個唔同嘅比喻，但係唔講你唔知喎，因為我哋冇英文嘅聖經讀啊。佢係咪講咗3個比喻啊？比喻個英文叫乜嘢？比喻英文咩啊 ？Parable 啊 ，parable， 佢唔係 parable 事喎，乃係單數嘅。咁你又好奇怪啦，點解用單數咧咁樣？希望呢個即係我都讀落，我成日讀咗 terrible， 即係好恐懼嗰個。咁如果我哋真係唔跟住耶穌教導，就好 terrible， 好驚㗎嚇。咁於是乎點樣咧？諗起啲數字，俾我諗起點樣啊？年初喺香港，咁同個的士佬傾緊偈，講緊通貨膨脹。
佢話係啊，即係呢啲錢咧揾多多都唔見使。之後跟住我就好多口啦，梗係啦！依家美國佬鬥中美鬥印銀紙，有乜理由唔通貨膨脹啊？咁樣跟住佢點啊？你錯啦，兄弟！我哋中國使乜印銀紙㗎？我哋中國求其咧將啲數字點樣啊？即係落中央銀行就得㗎啦。點解？因為如果你翻到中國睇下，全部都係咁嘅啫嘛。嘟，你真係街市買2毫子菜，買2毫子葱就嘟。咁我哋係點啊？我哋遊客梗係冇啦，錢就去俾現錢，久而久之你儲埋好多錢，嗰啲散紙係咪？你加拿大一樣嘅咋？加拿大如果你冇嘟啦，如果你唔用信用卡，係咪俾現錢俾現錢又儲埋好多散紙㗎？阿 Mabel 有冇多散紙啊？但係你又好得意喎，你拎咗翻屋企抌喺個車或者抌喺屋企咧，到用嗰時你會抄㗎咯喎，係嘛？會唔會好似今日我哋第二嗰個比喻嗰個婦人10塊唔見1塊去抄啊？你試下問個細路啊！你話你唔見咗1蚊，你會唔會抄啊？阿爸俾咗10蚊你，一定唔抄。因為點樣啊？係個價值同個利益唔成正比啊嘛，係咪？啱唔啱啊？咁有時呢啲比喻第一嗰個仲離譜有100隻羊唔見1隻啫，羊係值錢啲，不過仲有99隻喎，係咪啊？所以佢可能係咁炒，我哋都炒嘅，炒算數。但係聖經話嗰啲點樣啊？炒到為止喎，弟兄姊妹，係咪啊？今日故事嘅結局係點樣咧？原來都同數字有關係啦，100比1，10比1。最後嗰個點樣啊？浪子故事係2比1，咁係咪真係2比1咧？我聽早幾年聽主教都講過呢個故仔㗎，2比1咁但係結局唔係我哋咁想法喎。我哋好多時咧想法點啊？係多一個唔多，少個唔少係咪啊？多一個，但係上帝選擇乜嘢啊？佢話一個都唔能夠少啊！因為點啊？佢話一個罪人悔改，天上都要咁為佢歡喜。因為上帝眼中點啊？每個靈魂都係獨一無二，有無比嘅價值。喺度講唔係話嗰啲牧羊人唔理嗰99隻羊。我相信梁牧師出去傳道都唔會唔理你哋嘅，都翻嚟講道係嘛？同佢去旅行啦，同佢去露營都響聲走翻嚟，唔得，禮拜日要講道，我去多日啦咁唔得㗎。禮拜日要顧住呢班羊仔，係咪因為每個人都獨一無二，佢唔點解啊？因為走失嗰隻點樣啊？係更加需要憐憫啊！弟兄姊妹，外邊嗰啲羊係更加緊要過我哋，就咁解啊！因為佢哋流離失所，可能無依無靠，所以自動trả俾佢。我有時諗下，教會其實就係浪子嘅家，next PowerPoint係成章咁所以我分享下第3個比喻。我記得主教都有講㗎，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唔記得我再講多次我類似咁啦以為浪子以為淨係失咗個細仔係咪？其實唔係，連個大仔都失埋嘅。其實佢唔係冇咗個細仔，連個大仔都失埋嘅。點解失咗啊？你睇到個經文裏邊，佢心懷怨恨，恨我阿爸。哇！即係好似我哋翻嚟，我喺教會又做司琴，又做領詩，又做乜都做點知咧就好似乜都得唔到，仲會俾人鬧，係咪啊？俾人話，咁你哋就好氣餒㗎啦，係咪啊？咁可能乜嘢都唔理㗎啦，啱唔啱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咧，當然呢個唔係神嘅心意，係嘛？所以點解話浪子嘅家都比喻教會嘅家咧？耶穌提醒我哋唔係話禮拜日坐喺度聽下道理去崇拜下舊，係咪？乃係我哋要服侍佢，教會裏邊要服侍，出邊都要服侍。點樣啊？因為出邊如果我哋多啲出去關心出邊嘅羊咧，我哋教會嘅嘈吵都細聲啲嘅，唔會咁多㗎。因為
馬太9章13節講咩啊？耶穌嘅降世唔係召義人，乃係罪人。弟兄姊妹，其實我哋坐喺度全部都係蒙恩嘅罪人。我哋因蒙恩咗，我哋更加要緊黐住耶穌。你唔黐耶穌，咪唔似耶穌咯，咪將出邊嗰啲點樣啊？嗰啲世界觀帶晒入嚟咯。咁你就好多家嘈屋閉。其實我哋係蒙恩嘅罪人。所以如果我哋多啲出去傳福音，使萬民作門徒，呢個都係大使命嚟㗎。你出去唔係等啊，出去啊！如果教會我就係坐喺度等人入嚟咧，就失去咗上帝嘅心意。求主憐憫我哋啦，求聖靈提醒。我上次係咪同大家講，唔好做現代嘅法利賽人啊！坐喺度唔係批判，乃係欣賞弟兄姊妹去做嘅嘢。如果唔係點樣啊？我哋都係嗰個大兒子啊，迷失嘅羔羊係咪啊？前日係咪你諗係咪？都係迷失嘅羊。好啦，今日已經好快脆已經嚟到聖靈降臨期嘅14個主日啦。今日嘅經課，耶穌再俾我哋提醒咩啊？我寫咗3點。上帝係中意嗰啲無力自救或者係失落者，會要揾翻嚟。佢睇重悔改嘅罪人，好似大衛咁悔改嘅罪人，佢嘅價值一個都唔能夠少啊！雖然你呢度咧，好似已經我哋教會咧都有大細都有30幾40人，你滿足未啊？弟兄姊妹，大家輪住頭望下，唔係望人啊，望下好多空位啊！你哋想唔想坐滿佢啊？想唔想？想啊！嗱，咁一陣咧喺平安禮嗰陣時咧，除咗同對方平安之外，同佢講聲，耶穌話一個都不能少啊！好嘛好啦，因為上帝看重每一個人生命，即使人喺你微不足道嘅時間，佢嘅生命仍然寶貴嘅。教會嘅使命就係承接呢份新意。去到人群當中，將愛同盼望帶俾佢哋。唔好話多過唔多，少過唔少。我有時諗下，今日啲大教會咧，點解啲人嚟我哋細教會咧？因為我愛心多啲㗎嘛，一個個都識啊嘛。我一問過啲人係咁樣啦，我點解你唔去啲大教會啊？我坐咗3年都冇人睬我㗎。我唔好誇張，坐咗3個月冇人理佢㗎。嚟到呢度唔係喎。哇，好熱情啊！哇，梁牧師又出去同我握手啊！哇，邊個又同我吹寒問暖啊！好熱心，容易啲，係咪？如果大教會咧，佢唔會㗎。咁我覺得我都要為你祈禱啊！佢哋人多之後咧，我發覺真係多過唔多，少過唔少。但係呢個睇上帝唔係上帝心意，就算係我呢度坐滿晒，你哋仍然係要出去傳福音，因為上帝講乜嘢啊？帶咗出嚟，我一齊講下，一個點樣啊？一個都唔能夠少啊！嗱，弟兄姊妹，呢個咧就今日佢3個比喻同一個信息，就可唔可以講到點解佢個作者經文，佢原文又好，英文聖經都好 parable， 唔係 parables， 唔係眾數啦。你睇佢3個，就因為一個信息，一個都不能少。而我哋都記住啦。神既然係審判嘅主，亦係咩啊？係尋找失喪人嘅主。但願榮耀歸於聖父、聖子、聖靈。